就係全世界最大。你睇下對鞋幾靚仔，真係越睇越上癮。今日呢一集我哋嚟到 Frame 就位於喺吉邦，亦都係森林保育區。知唔知道森林保育區係咩意思啊？唔知嘅話唔使驚，上網可以睇得到嘅。行師過嚟呢度大多數都係晏晝，點解會晏晝過嚟呢？陣間我會俾大家知道。今日我哋特別啲，夜晚特登過嚟參加咗一場，對 Frame 嘅更深一層了解。我哋嘅團大概有20人左右，8點幾集合，我哋就同 Forest Guide briefing一下。Forest Guide 會同大家講解 Frame 嘅來歷。Frame 並且被列入 UNESCO 世界前5大熱帶雨林嚴禁中心，所以如果你哋有機會過嚟呢度，唔單止係森林咁簡單，而係你哋可以踏入呢個世界級嘅科學研究現場。Frame 你哋睇到嘅每一棵樹都係人造嘅，點解會咁講呢？因為以前呢度都係挖礦嘅位置，逢係有挖過礦嘅地方，嗰幅地應該都係好荒廢噶啦。而且你想睇到棵樹都難啊，所以 Frame 喺呢度透過人類而將佢人造打造出嚟。呢樣嘢唔係我咁樣講兩句咁簡單，係後邊工作人員佢哋付出咗好大嘅努力同埋堅持，先可以有今日嘅 Frame。如果你哋有興趣，你哋可以自己報名過嚟呢度睇下，究竟呢度有啲咩咁特別。Forest Guide 佢哋會 lead 住大家入森林，慢慢同你哋解釋你哋睇到嘅植物同生物。譬如話今次我哋睇到好大嘅蜘蛛，睇唔睇到啊？有一粒黃點就係佢嘅眼啦。傳說中嘅飛蛾龜，佢哋話呢種龜類嘅龜好少見到。呢種龜佢又唔識我又唔識佢，所以對我嚟講都係冇咩特別。有陣時行山見到龜，應該都係好平常嘅事。就好似你哋去華華山，經常去華華山行山嘅人，應該都知道邊度有烏龜睇。你哋話係咪呢？全世界最大嘅螞蟻遇到有威脅嘅時候，佢嘅身上會發出一種酸酸嘅嘢。呢個時候 Forest Guide 佢哋會展示俾大家睇，然之後俾你哋聞下，嗰種味道就好似你初戀嘅格粒底咁。你唔好問我點解係初戀嘅格粒底，我都係順口講下㗎啫。唔通我問過我會講俾你聽咩？你哋睇下大家幾瘋狂，落緊雨都仲要繼續行。喺森林入邊落雨吹風係好危險㗎，大家一定要切記啊！仲有紅眼青蛙紅眼，你哋就話好特別。人紅眼嘅話，你就話佢小氣。呢啲就係同人唔同命，同車唔同病。仲有變色龍嘅樣就比較冷視啲，因為佢冇俾我哋情緒價值。Forest Guide 佢哋會同我哋講解，喺你戴緊頭燈嘅時候，咩情況你會發覺到有動物嘅存在。呢樣嘢你想知道嘅你就過嚟啦。你哋知唔知道螢火蟲？梗係知啦。不過你哋知唔知道全世界最大嘅螢火蟲？我相信你一定唔知，因為我都係第一次睇啫。經過呢個視頻，你哋又學到嘢啦。而家佢手上捧住呢一個就係全世界最大嘅螢火蟲。唔好睇佢肉肉酸酸咁啊！我一閂頭燈嗰一刻，你就知道佢有幾咁驚訝噶啦。唔係隻螢火蟲都一定係識飛嘅，有啲爬類嘅係你唔知嘅啫。視頻睇到呢度都已經接近視頻嘅尾聲啦。Frame 喺呢度有一種好特別嘅樹，當你趌高嘅頭望上去嘅時候，你會發覺到嗰啲樹真係好特別，因為家陣係夜晚嘅關係，睇落去嗰種衝擊感唔係好強。我建議大家早上或者晏晝咁樣先係最好噶啦。我呢就幫到個朋友攞咗個視頻俾你哋睇下晏晝係點嘅樣。喺呢度你隨便影相或者拍視頻都好出片噶。好啦，睇到呢度我都要準備放工噶啦。成個行程總共用咗2個小時，而家仲要落緊雨尾仔添。喺咁凍嘅天氣又落緊雨尾仔，諗住帶大家去食肉骨茶嘅，點諗知到最尾有人唔俾我食，直頭載咗我翻屋企。咁我哋就下一集見啦，拜拜啦。